咁今期咧我就嚟到咗我哋呢個環小徑灣呢度，一期同大家分享一套93平方嘅兩房單位嚟嘅，一線睇海，真係喺沙灘邊上嘅海景房啊！你見到啦，一落樓就係沙灘啦！呢啲就係真正嘅一線海景房，馬路都唔使隔一條啊，直接就係喺沙灘邊上。不過銀碼咧一樣都係咁翻嘅。哇！如果呢套單位係我嘅幾好呢？真係好靚仔啊！清靜啲啊，黃師奶。唉，都係啊！冚住一巴，醒翻先，都係拍片啦。Hello， 大家好啊，我係揾黃師奶啊！今期咧又嚟到咗我哋呢個環小徑灣大亞灣呢邊啦咁成日拍維港灣啲頭排海景咧咁都係最細咧係一個101平方嘅3房嘛，好多啲客戶就問我黃師奶有冇細啲㗎？因為我哋就兩公婆住或者自己住咧唔使咁大嘅咁維港灣係有，不過咧佢啲兩房咧係喺山上嗰度嚟，27、28座嘅，距離咧就比較遠啲咁隔離融創嗰個盤咧都係有嘅，不過融創咧配套咧又跟唔翻，冇咁靚仔，雖然係好平咁今期咧我就嚟到咗我哋呢個環小徑灣呢度，一期同大家分享一套93平方嘅兩房單位嚟嘅，一線睇海，真係喺沙灘邊上嘅海景房你見到啦，一落樓就係沙灘啦呢啲就係真正嘅一線海景房，馬路都唔使隔一條啊，直接就係喺沙灘邊上。不過銀碼咧一樣都係咁翻嘅。大家估下呢個幾多錢？係唔好估啦，直接講啦。呢個93平方嘅兩房咧，依家業主嗌價咧係109萬嘅，咁維度嘅單價咧係1萬1到啦咁大家一聽都會話呢個業主係咪誠心賣㗎？呢個價錢一啲都唔冇誠意喎。不過其實咧，成個環小徑灣咧樓價咧係冇跌得好似學我哋洗銀灘或者隔離合正華潤呢幾個盤嘅因為首先佢呢個盤咧商業配套咧係做得比較好嘅，佢啲依家呢個地方咧已經係變咗一個網紅盤大家一嚟海邊，你打開小紅書或者係其他啲軟件首先推薦嘅就係呢個地方啦。咁大家都知道啦，佢隔離有個商業街咧做得係好靚嘅，而且右手邊嗰度咧又有條嗰個烏山頭綠道咧係可以徒步或者係踩單車，環境係非常之舒服嘅。咁好似佢左手邊嗰度6期二手嘅成交價咧，都係去到1萬蚊1平方之間啦所以咧呢邊咧業主係企得比較硬啲嘅，可以見到啦，人哋成個小區嘅環境或者係流動嘅外牆睇上去咧都係望得係比較舒服啲嘅。不過呢個業主都講咗，睇得啱咧，價錢咧係仲可以斟嘅咁具體可以斟幾多咧？呢個我都同你講唔到啦因為我哋首先要睇得啱先。你睇唔啱，業主放5000蚊1平方你都覺得係貴㗎，係咪？咁依家咧我就帶大家由入戶嗰度開始睇翻呢個93平方嘅兩房內籠係點設計嘅。咁我依家係喺我哋呢個 lift 位呢度啦，一層咧係2梯五伙嘅咁可以見到啦前面嗰度咧嗰啲藍白色樓嗰度咧係屬於我哋壁
桂園嘅呢個第4期梵高的海啦啊，咁見到啦下邊咧係有成一圈嘅商鋪嘅，都係全部已經開晒㗎啦啊，所以你住呢度咧去食嘢係非常之方便嘅啊。咁見到對面嗰度啦有一間係小學嚟嘅，所以咧呢個環小徑灣嘅1期啊，佢後邊又挨住我哋呢個碧桂園啊嘛啊，所以呢邊入住率咧係 OK 嘅，特別係到咗夏天嗰陣時，呢邊咧係非常之熱鬧嘅嚇，所以你唔使驚啊住呢度啦，覺得冷冷清清人都見唔到，呢個情況係唔會出現嘅嚇。咁依家咧，我哋去睇嘅咧就係呢個04戶型啦啊，93平方嘅2房啊。咁入嚟咧就係見到我哋呢個餐客一體啦啊，餐廳位咧就唔係好闊啦。環小徑灣咧，佢啲戶型咧都係做得偏度假嘅，就唔係照住長住嘅戶型咧係設計嘅。所以相比之下咧，呢邊環境係好嘅。不過講真，戶型咧係冇維港灣嗰邊係做得好嘅啊。咁我哋入嚟咧，門後邊業主咧係擠咗個鞋櫃喺呢度啦。咁你都可以到時呢度咁樣做到頂，做翻個鞋櫃都係 OK 嘅。業主咧都係照翻住開發商俾佢嘅標準啦啊，買咗啲家私電器咧就直接係住㗎啦。佢應該係住得係比較少啲嘅啊。咁呢邊佢就擺咗張米2嘅一個圓餐台喺度啦啊。呢邊係我哋一個廚房位。環小徑灣啲廚房全部都好細㗎啊！你呢200幾平方嘅複式咧，佢都係咁樣細細一個廚房嘅啊，一樣都係可以通我哋呢個天然氣嘅。呢邊係用天然氣啊，熱水器咧業主都係已經裝好晒啦，爐頭呢啲都係有賣㗎啦啊。咁呢邊咧都係有個上下開嘅一個雪櫃喺度啦。嗱，業主喺呢度仲整翻個矮櫃喺呢度啊，擠下嘢都幾好呢個。呢邊係我哋餐廳位啊。即係你感受下，坐喺我哋呢個 sofa 呢度咧就直接望住我哋呢個海景幾正啊！呢個座向咧係屬於東南嘅一個朝向直接係可以望到我哋嗰個跨海大橋惠州版嘅星馬大橋啊！咁到咗節假日嗰陣時咧，都就係塞車啦，有啲車尾燈可以睇下㗎嚇。咁平日咧就係佢係唔着燈嘅。冷氣嗰啲咧都係已經係有賣㗎啦啊！不過見到佢呢個單位咧，其實牆身呢啲咧，到時咧你都係要重新油翻嘅。可能視頻咧你就就係展示唔到啦啊！你喺實睇睇咧，佢係有少少舊㗎，睇上去呢邊咧係我哋其中嘅一個房啦啊，2個房都係一樣可以睇到海景嘅。呢個單位咧，除咗廚房同埋廁所睇唔到海其他都係可以睇到嚇。呢個房佢就係擠咗張米半床啦都係大飄窗嘅。其實我覺得呢個房間咧，要利用嗰個飄窗咧，做個訂製啲床一體咧，會將呢個房間咧利用得更加好啦。因為佢呢個房就唔係好大啊嘛，環啲戶型就係咁樣嘅，佢更加多啲空間咧擺咗喺廳房咧，都係做得比較細啲嘅。洗衣機就齋咗喺呢個位置啦。咁其實你可以將個洗衣機改出去露台將個雪櫃擺呢度唔壓住廚房位都得嘅。呢邊係我哋呢個洗手間洗手間都係做好咗乾濕分離嘅佢呢邊啲戶型洗手間咧都係唔帶採光嘅，窗係有嘅洗手間空間咧都唔會算係好細嘅。其實呢個如果呢個業主住得多啲咧，我覺得佢都唔會呢個燈都唔換一換啦。係我係接受唔到燈咁黑嘅。睇翻我哋主人房主人房咧係直接通翻到呢個露台嘅都係張米半床啦呢個衣櫃咧係原先開發商交樓已經係有㗎啦所以佢都係襯翻呢個顏色啦，買咗一張咁樣嘅一個床，冷氣都係已經有埋嘅。我哋個門咧一樣都係兩邊都係可以開嘅。其實佢呢個93平方嘅2房咧呢個戶型咧都唔算係好差啦露台咧都係夠細大嘅。我哋依家帶大家去認真睇下我哋呢個露台佢個係咁樣一個半弧形嘅一個露台啦，都幾闊㗎見到佢啲天花啦都有啲甩皮嘅情況出現。
咁到時都係要嗌師傅啦，幫你重新最好就全部鏟過做翻個防水鋪翻咧就好啲啦咁呢個93平方嘅兩房咧就帶大家睇完啦業主紅門在手，隨時係可以過戶嘅。依家業主咧嗌價109萬睇得啱咧係可以有傾價嘅空間嘅不過我哋就冇一刀斬人哋度見血啦，係咪可以傾，不過就唔係話空間好多嗰啲啦咁對呢套單位有興趣嘅朋友咧，就可以聯絡我過嚟睇樓啦。咁今期視頻咧就分享到呢度啦。我係慧慧黃師奶，拜拜。